之前就測試過 Viltrox 嗰啲33.1.4鏡頭啦，咁但係喺賣街嘅日期咧，其實本身係33係最先啦，咁跟住就到23.1.4嘅，咁但係咧而家就變咗係23.1.4咧搶先就出咗街先嘅，咁啊今日就睇下呢支23.1.4究竟同原廠嗰支有咩咁大分別先。咁副廠出親呢啲 spec 嘅鏡頭咧，都係非常之吸引嘅，因為咧23.1.4呢類鏡頭都係非常之日常生活成日會用到嘅定焦鏡啦。咁就呢支 Viltrox 嘅23.1.4咧，其實比起富士原廠呢支23.1.4咧，嗰個重量上邊咧，呢支係稍為輕40 gram 嘅。咁但係個 size 上咧，就睇到 Viltrox 嗰支就稍為長身啲啦。咁但係富士呢支咧就會比較肥仔啲嘅。咁個做工上咧，其實就好似之前嗰支33.1.4咁啦。其實成支鏡頭都係金屬做嘅，咁就都係個 hood 咧都係金屬嘅。咁啊，即係可能係大陸嗰啲金屬咧，真係好唔值錢嚇。咁所以咧，呢支鏡頭其實拎上手咧，個質感都唔差嘅。咁個光圈環咧都係用翻之前嗰支咁樣係無段式㗎啦。咁但係就以一支相機鏡頭嚟講咧，其實我就寧願佢有翻個 kick 位，或者係俾你自己揀一個 dekick 嘅功能，咁啊最好啦。咁配翻上部 XT4 咧，其實個手感就都係好輕啦，一啲都唔會覺得係好大光圈鏡頭好重嗰種感覺嚟嘅。咁就但係其實呢個蓮花型嘅遮光罩咧，我就真係麻麻地嘅。咁啊，原廠呢個要另外自己俾幾嚿水嚟買嘅正方形 hood 咧，其實就感覺上又型仔啲啦，復古啲啦。咁啊，如果有副廠嘅正方形 hood 係貨呢支23.1.4咧，咁就真係更加 fit 啦。上次支33.1.4嘅解像力我就覺得一般般嘅啫，咁啊睇下今次23.1.4有冇啲驚喜先。全開光圈嘅時候 Viltrox 呢支嘅畫面中心咧，好似稍為比起原廠嗰支靚少少嘅。去到2光圈兩支鏡頭個距離拉翻近啲啦，咁再去到2.8光圈嘅畫面中心咧，兩支鏡頭都差唔多咁 sharp 噶啦。再睇下副廠通常比較弱嘅畫面邊角啦，咁睇到喺全開光圈咧 Viltrox 呢支嘅畫面邊角係真係稍為輸俾原廠少少嘅。另外就係個畫面失光都係比原廠明顯少少嘅。咁個解像力咧起碼都要去到5.6至8光圈咧 Viltrox 呢支喺畫面邊角嘅解像力先至可以叫做係收貨嘅啫。跟住睇下兩支鏡頭色散嘅表現啦，咁就睇到全開光圈兩支鏡頭都有幾大程度嘅紫邊嘅。一路收細嘅光圈都睇到兩支鏡頭改善嘅程度咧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大概收到4光圈咧，個紫邊就已經唔係太明顯噶啦。Viltrox 呢支23.1.4個最近對焦距離就係0.3米，富士呢支就稍為近少少，可以去到0.28米。咁出嚟個放大率咧，今次都係 Viltrox 比較輸少少嘅，不過就冇叫做好似上次33.1.4咁輸咁多啦。對焦速度咧喺單次對焦情況底下都算係幾快嘅。再同原廠嗰支23.1.4比較下，基本上我就唔係好睇到個分別有幾大嘅。咁個光圈葉嚟講 Viltrox 就有9片，原廠嘅23.1.4咧就得7片嘅啫。咁睇下光圈葉多啲係咪真係散景靚啲先。全開光圈嘅時候就睇到 Viltrox 呢支個口徑蝕係會稍為勁啲嘅。去到2光圈就見到 Viltrox 呢支個散景開始已經起角啦。去到4光圈咧，嗰啲光點其實就冇乜大分別嘅。另外嗰啲焦外嘅成像咧都唔算有好明顯嘅二線性散景嘅，但某程度上都睇到多咗2片光圈葉，對某啲鏡頭嚟講唔一定係光圈葉多咧個散景就會比較靚啲嘅。再睇埋個抗 flare 能力先，咁好明顯睇到 Viltrox 呢支個 flare 咧直頭係有科幻感啊，係真係勁到一個點，我都唔知應該叫效果好啊定弱點好啦。咁原廠喺呢方面咧就好明顯係正常好多嘅。睇住晒啲光學質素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呢支 Viltrox 嘅23.1.4咧，某程度上都有原廠嘅7-8成功力嘅。
咁跟住重點咧就係個價錢啦。Realtrose 呢支23.1.4咧，咁而家就係大概2300蚊左右啦。咁原廠呢支富士嘅23.1.4咧，全新嘅行貨都大概都要5000零蚊嘅。咁啊，就算係水貨都好啦，都係要4000頭啦。即係就算我真係當買水貨，咁就同翻呢支 Realtrose 嘅比較咧，都爭咗千幾蚊嘅。咁以差唔多揩住原廠有7-8成嘅功力，再加埋佢平咗千幾蚊咧，其實呢支23.1.4咧，我就覺得即係如果你唔係對啲咩鏡頭顏色啊、咩味道啊嗰啲太有要求嘅話，好似我哋做嘢咁純粹就係有公仔睇就算嘅話咧，咁呢支 Realtrose 嘅23.1.4咧個性價比啊真係非常之高嘅。所以今次嘅跌貨指數，我會俾呢支鏡頭7.5分。